地尋觅，悠悠长长继续前行，不懂去惊怕，荆棘棘棘通通斩去，不必多看他。浩浩沉沉遭一日困，虽不说一话，不想清楚分析太多，真心亦已假。但有一个梦不会死，记着吧，无论雨怎么打，自由仍是会开花。但有一个梦不会死，记着吧，来自你我的心，记着吧。始终会变真，某年某夕，如此信息，原来你跟我全力，加一把劲，将这理想继续再寻觅。有一张唱继续前行。好，欢迎翻嚟《森林透视》。咁啊，唔使讲，喺我旁边嘅，梗系有民主党主席何俊仁啦，支联会嘅秘书啊，何俊仁先生啦，嚟到我哋当中就系嗱，好简单，就系你觉得刘晓波的事是反映了中国政府究竟发生什么事，所谓大国崛起。很简单，这个大国崛起呢就看得到，就是国富民穷，就官强就民弱，政府大就社会小，是吧，就权力财富集中在少数人身上，高普罗小民是分享不到这个所谓經濟崛起的成果，而甚至很基本的自由都是被剝奪。那這個呢就是在今天的一個這麼強權專制之下呢，就這個劉曉波所和302位其他的知識分子共同公布的08憲章這個宣言呢，是講出整個民族的呼聲。這個呼聲是基於大家對國家的關懷，基於大家對民族前途大家的共同的關心，以及亦都基於良心的呼籲。喂，阿仁哥，你覺得譬如建制派咧咁樣，佢又話愛國又話勝，點解呢啲咁嘅嘢佢都唔去關注一下咧？又譬如我估你，我諗你同我一樣估佢哋投票嘅時候都係會棄權啊，又即係噏啲無謂嘢啊咁樣啊，佢哋嚇。建制派好簡單啫嘛，對佢嚟講咧，愛個國，個國係等於咩嘢啊？黨等於就係啦，唔正啲黨啊，仲要當權嗰啲黨裏邊嘅領導係嚇、你千祈唔好講話，如果你今日唔紅嘅，你都企埋一邊喎。你要紅嘅，真係揸 fit 嘅，益得到佢嘅，佢咪支持嗰啲咯。我見得多啦，喺以前喺四人幫時代係咪啊？咁樣踩自己嘅國家主席劉少奇，有冇人敢講佢半句説話啊？話喂，俾啲公道俾佢，等佢講下自己嚇答辯下，佢咪真係公賊內奸嚇叛徒？冇人會為佢講説話噶。國家主席拉出去鬥就鬥㗎啦，冇人會講呢啲。以前我幾十年前都見得多，六四嘅時候都係一樣啦。覺得有得贏咧，就企出嚟。哎呀，我哋支持學生，一見到唔對路嗰啲就縮埋一邊，跟住咧就係助紂為虐。嗱，呢啲就係可悲嘅，亦都係可恥嘅一啲我哋香港嘅呢啲咁嘅即係左派。其實就係趨炎附勢，就係個簡咁簡單啫嘛，邊度是非觀念啫？咁香港而家成日講又話愛國教育啊，又話啲教下啲即係學生啊、啲同學啊，即係嗰啲國民教育啊咁樣。你覺得其實教都唔會教呢啲嘢噶啦，咁點辦好咧嚇？冇辦法啦，教嗱有一句説話大家記住。第一，我哋作為民間裏邊即係向往同埋即係珍惜自由嘅人咧，意思到第一，我哋有個責任去保衞歷史嘅真實，唔好俾人篡改。唔好俾人亂咁生者，所以睇六四咁緊要咧，咁多年嚟我都要努力啊，要將個信使講翻出嚟。劉少奇俾人拉嘅時候咧，最後一句説話講咩嘢？嗰陣就何偉兵拉佢走要鬥嘅時候咧，佢就話：好在歷史係人民寫嘅，呢個就好緊要。咁所以我哋第一要保護歷史，第二咧就係當即係個政府係要揞住每一個人把嘴嚇、用布掩住每一隻眼，希望你個個做順民嘅時候咧，我哋更加要勇敢地走。尋出個空間嚟到咧，係講到大家
所要應該要講嘅説話，呢、這個表現成個社會民族嘅良心，亦都表示到咧，我哋仲係就眼睇到嘅，仲係耳聽到嘅，唔好呃得到我哋。咁、更加唔好認為咧，就係、個個以為咧有錢就得啦，個個好似過住一啲咧嚇，即係燈紅酒綠嘅生活啊，就可以滿足啦。咁其實唔可以咁樣嘅，即係所以咧，愛國係包括到我哋，即係如果真正嘅愛國係要盡公民嘅責任同埋義務，係咪啊？講出真説話，講出真説話，同埋對唔啱嘅嘢。不要理他有權或者沒有權，我們要直斥其非、這樣才有進步的嘛，是吧？好嘢，仁哥、主要的倡導者，我相信大家今天來的朋友都會可能看過年版憲章很多次，其實這個憲章呢，就是現在專制之下可以向全世界是隨時說不，可以告訴你中國不高興，整個年版憲章就是正正是這麼平和，更加顯得到他所要表達的真理是铿锵有声，它的威力是在于看得到中华民族的脊髓还是直的，可以撑得起的。其实争取释放刘晓波呢，不单止是为了刘晓波一个人，因为这次刘晓波被判处11年那么重的徒刑呢，使到全世界的人都知道中國是一個踐踏人權的國家，使到中國蒙受恥辱。咁我哋提出要釋放劉曉波，爭取釋放劉曉波，就表示我哋普通老百姓同呢個執政者係唔同嘅。我哋係要求人權嘅，要求中國所有嘅人都能夠享受到人權。所以佢嘅意義唔係淨係喺劉曉波嘅人身上面。是牽涉到我們自己中國人是不是要擺明我們跟執政者是不同的。接下來明天星期三呢，就是立法會有個動議，其實我們大家都知道是會輸的，但立法會的動議有什麼意義，告訴我們市民有什麼意思呢？因為在目前這樣的政治制度底下呢，香港的立法會的組成呢並不民主的，所以不能够通过这样的动议是很显浅的道理，但是通过这个动议的辩论不单止使到香港人重视刘晓波事件，同时将这个信息带到世界各地去，说明香港还有一部分人是要求民主、自由、人权、法治的。当然在香港的政制上面呢，我哋香港人係要盡力去爭取落實雙普選，取消功能組別。對中國嚟講，我哋係要繼續關注中國嘅人權狀況，係要聲援所有被打壓、被拘捕人士。喂，華叔，你覺唔覺得而家即係我哋中國其實又話大國崛起又話成，好似越嚟越惡咁，即係奧巴馬都未驚過咁樣，即係你覺得佢係？尤其是大國崛起之後，他是更加注重自己的國際形象，還是還是切我現在惡了洗你你這樣呢？其實所謂大國崛起，他是掩蓋不住國內的內部矛盾的，現在國內的民憤非常之大，你看看他對互聯網的封鎖，看到他的恐慌。假如他說大國他有自信心的，為什麼這麼少的東西都怕呢？譬如好似劉曉波事件，只不過係我係一屆書生，起咗一篇零八憲章，零八憲章裏邊言論都係非常之溫和嘅。點解要驚到去鎮壓，要判處11年嘅徒刑？睇到佢所謂大國崛起，實際上係內心虛怯。冇錯。好啦，我諗差唔多啦，多謝你華叔，希望你保重身體啊，唔該曬。莫惧骤风雨薄凉，谁敢挥笔讲写迹？受尽逼迫与折磨，谁花真心写宪章？愿有公义被宪章，谁于监仓都发光，黑暗都因而被照亮。他自我牺牲，将公义与生命连上。他自我牺牲。
为中国新天地歌唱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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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